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肥宅嘅頻道。嚟到講黑線嘅第4集啦，今集就同大家講下凹凸黑線同埋短線嘅做法。利申翻啦，部分工具由 MathWorks 提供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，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，同埋一啲我自己做改裝模型片段嘅分享。同時我亦都有做模型代工嘅，有興趣歡迎 PM。對呢類影片有興趣嘅朋友就記得訂閱啦。畫面見到嘅就係今集會用得到嘅工具，其實同上集都係一樣噶啦。而今集就會講嘅係呢個凹凸形狀唔同嘅黑線做法同埋短線嘅做法。我都係會用呢個上咗底灰嘅膠板去做示範嘅。呢度我就畫咗3個凹凸嘅佈局出嚟，因為真係有3個唔同嘅黑線方法都想分享翻嘅。黑線刀就會統一用0.15mm 去做噶啦。首先留意下黑線膠帶，我係會貼喺平線嘅外側，即係話中間嘅凹凸黑線係唔會俾黑線膠帶蓋過嘅。有陣時你用鉛筆去定位嘅話，再貼黑線膠帶上去係會黏走咗個鉛筆痕，咁所以我哋都盡可能避免有個咁嘅狀況發生。第一個要講嘅方法就係最暴力最直接噶啦，將所有嘅線當係一條獨立嘅線咁樣刻落去。首先就將2條平線刻咗出嚟先啦。呢個方法事前嘅準備功夫就係最少，但係事後再處理嘅工序就花最長嘅時間。刻咗2條平線出嚟之後，我哋就用黑線膠帶沿住每一條斜線去貼翻上去。嗰個交接位其實都唔需要特登留意噶啦，我自己就會直接刻過咗去就算嘅。正如之前有講過嘅做法一樣，呢個就可以保障轉角嘅位置可以做得最尖銳。咁當然你唔會由頭畫到落尾啦，你都係超過咗個交接點少少就停手噶啦。刻完出嚟就係咁樣，咁就記翻住呢個凹凸佈局嘅線條邊一條係需要保留嘅。咁就首先去清理走中間嘅膠水先。由於你咁樣去刻個線條出嚟，其實成個凹凸嘅佈局都應該係通嘅，就應該可以好似影片咁樣，一口氣用黑線刀喺入邊推晒所有嘅膠水走。跟住我哋就可以用到呢個黑色嘅瞬間膠，記住用之前就要搖勻先啦。我哋用牙籤撩少少出嚟，去搽喺唔需要保留嘅線條上面。用牙籤逐少撩出嚟都有個好處嘅，咁樣就可以確保唔會有太多嘅膠水攝咗入去你需要保留嘅黑線入邊。上好咗膠水就大概係咁樣，等10分鐘左右，將佢哋全部打磨走就 OK 啦。但係都要記得用黑線刀喺需要保留嘅線條上面再畫多一次，咁樣先可以確保唔會有膠水塞死咗你想保留嘅線條。噴埋個底灰上去，大家就睇得好清楚啦。呢一度我只係做咗一個好薄嘅底灰層，所以大家都可以隱約見到已經填平咗嘅黑色線條。雖然呢個做法係最花時間，但係亦都會有用得到嘅機會嘅。比如好似呢一個位，大家都見到呢條斜線咧，其實係超級短嘅。當你刻落去呢一條線嘅時候，可能啱啱推順到發到力已經係要結束啦。咁喺呢啲位置，你就寧願當佢係一條獨立嘅線條，刻過咗開始同埋結束嘅交接點，至少都可以確保個線條出嚟係夠直，同埋個轉角位係夠尖銳嘅。咁我喺膠板嘅示範上面就順手做埋個滲線落去。相信大家就而家可以睇得好清楚出到嚟個效果係點樣啦。第二個要示範嘅黑線方法就係用重疊黑線膠帶去做噶啦。第一步都係將個平線嘅外側貼咗個黑線膠帶先啦，呢個次序就一定唔會變嘅。再跟住落嚟就沿住斜線去貼咗個黑線膠帶上去，跟手就可以開始做黑線。第一組嘅黑線次序，我係會由個轉角位開始去刻呢2條線。咁樣就比較穩陣啲，唔會咁容易刻錯位。由第2組開始，我就會首先由平線嗰度開始刻起，個方向就係用黑線膠帶嘅交接做呢個結尾嘅。因為呢個狀況之下，黑線膠帶幫我哋擋住呢，就唔會刻過界。一直重複呢個動作，去到完成成個凹凸嘅佈局黑線，咁我哋就可以習慣性沿住成個佈局嘅線去刻多一次，推走晒所有入邊嘅膠水出嚟。留意咁樣做嘅時候就輕手啲啦，尤其是轉角位嗰度，反正你都已經刻通咗佢噶啦。如果只係為咗推啲膠水出嚟，其實就真係唔使咁用力嘅。咁點埋個滲線液上去，大家就可以睇到黑線出嚟嘅效果。
呢個黑線方法只要你冇做錯呢，基本上都唔需要點樣去打磨，時間上都真係可以慳翻幾多嘅。但係相比之下，轉角位就真係第一個介紹嘅黑線方法係尖銳少少。咁而家就應該可以睇得好清楚第二個黑線方法出嚟嘅效果。如果覺得肥宅嘅影片有用或者有趣嘅話，就記得喺右下角撳一撳個訂閱掣支持一下啦。示範埋最後一個做法啦，就係用黑線針去定位，然之後再做呢個佈局嘅黑線。首先將兩條膠帶貼喺平線嘅外側啦，呢個就咁噶啦。然之後就用黑線針喺每一個斜線同平線嘅交接點都點一個窿仔出嚟。記住點呢個窿呢，就真係唔需要太大力嘅，因為個目的只係等你喺黑線嘅時候有一個手感，知道邊個位開始同埋結束。跟住就可以用黑線刀，首先將平線上面嗰幾個段落黑咗出嚟先。老實講，呢個方法係比較高階少少嘅，始終要有翻咁上下嘅練習先至可以憑住呢個窿仔嘅手感，黑得出一條精準嘅線。當完成晒所有平線上面需要黑線嘅段落，就可以喺每一條斜線嗰度貼翻條黑線膠帶上去。再沿住本身定好咗嘅位置，點對點咁樣將啲線連翻埋一齊。我自己就比較會傾向用呢一個方法嘅，因為可以最大限度減少我將啲黑線膠帶又貼又搣嘅次數。如果個斜線其實分得夠開嘅話，我係可以一口氣貼晒所有黑線膠帶上每一條斜線上面，然之後就一口氣咁樣黑晒佢。咁樣去減少轉換工具嘅頻率呢，我個人就會覺得我自己做得順暢啲嘅。到最尾都補翻個滲線效果上去俾大家睇翻啦。呢一個位我自己就甩咗碌黑過咗少少，不過因為我係黑得好淺嘅關係，佢其實只係刮走咗表面嘅底灰，咁我補翻個局部嘅打磨上去就已經冇問題噶啦。大家可以睇同一個膠片上面比較三個方法做出嚟嘅效果。其實差別係咪真係好大就唔係嘅，所以用邊一個都係睇下當時嘅狀況同埋個人嘅喜好嘅啫。俾多個案例大家參考下，呢隻卡碧尼嘅翼夾呢一個位，我用第一個方法去做黑線嘅，因為大家見到條線條本身係沿住曲線嘅邊位去做，我係必定要做咗呢一條黑線出嚟，然之後先至可以再做其他嘅加工。所以冇辦法之下就一定要用瞬間膠填補翻一啲多餘唔要嘅線條啦。咁如果睇翻另外一個位嘅凹凸佈局呢，我呢度就用第三個方法嘅，因為兩條線真係平線嚟嘅，係可以用黑線膠帶直接做輔助黑翻出嚟。跟住就講啲激心嘢啦，市面上呢就有呢一啲叫做輔助黑線嘅食黑片工具啦。佢呢塊嘢就好精細嘅，你見到佢呢一邊呢，有啲闊度係2mm 嘅凹凸形狀，另轉面佢又有一個係3mm 嘅凹凸邊界，同埋因為佢係食黑片嘅關係啦，佢有一個彈性係可以咁樣屈嚟屈去嘅。正路呢，你就係可以直接拍上個件嗰度就做一個黑線噶啦。咁但係實際上係咪真係可以咁樣用得到呢？又唔係嘅。我當你拍咗上去，再貼一塊膠紙喺後邊做一個固定，咁你呢一邊可以黑得好開心啦，做一個好靚嘅凹凸紋啦。去到第二邊你要做翻個對稱嘅時候就大鑊啦。你點樣去對位呢？我當你本身個線都定到位啦，咁啲凹凸紋你點樣定位呢？喂，佢係食黑片嚟嘅，佢唔透明嘅，就算你用鉛筆定咗位，你都睇唔到下邊嘅，你係好難去捉呢一個位嘅。如果我又要出到間且度位，又要黐埋膠紙，咁其實我同直接黐條黑線膠帶上去都唔係爭好遠嘅啫。呢度就有一個我做咗出嚟嘅凹凸紋黑線，咁我點樣做出嚟嘅呢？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條黑線膠帶係有凹凸紋嘅？我就將呢個食黑片貼咗上去黑線膠帶上面，再用筆刀將佢界出嚟。呢個係考慮到有陣時我哋個件嘅弧度比較大，用黑線膠帶係會比用食黑片方便嘅。咁我就試下咁樣做個凹凸紋上去黑線膠帶度啦。問題又嚟啦，個黑線膠帶呢，佢始終唔係一塊硬嘅嘢，佢係有啲軟身嘅，好大嘅可能性你喺沿住個食黑片去界出嚟嘅時候，
佢有一定嘅彈性，令到你攞唔到界出嚟個位係最正確、最尖鋭嘅。咁你界出嚟本身個膠帶又走咗少少位啦，你貼上個件之後，再沿住呢個邊位去做黑線，又會走少少位，咁成件事就可以變得好唔一樣噶啦。可能真係唔係個食黑片嘅問題，係我自己嘅問題。但係既然我做咗咁多次出嚟都唔滿意嘅，永不錄用。其實上一條片都有幾多人留言問點樣去做一個特定嘅角度出嚟，分享一下呢個就係我自製嘅輔助黑線設計小道具。我係用一塊 0.3mm 嘅膠板切出嚟嘅啫，咁兩邊嘅尾就分別有特定唔同嘅角度，一邊我係做咗45度，另外一邊我係做咗30度嘅。同時間因為佢只係一塊薄嘅膠板，所以佢係可以屈曲，而且可以屈曲得幾厲害嘅添。咁我就會用呢一個輔助嘅工具當係一個間尺咁樣，可以喺模型件上面去畫直線。譬如我喺呢條線上面要攞翻一個45度角，咁我就可以好似影片入邊咁樣拍呢個輔助工具上去，咁樣去攞一個特定嘅角度。呢條咁樣嘅膠條其實我都用咗2-3年噶啦，喺設計黑線嘅時候其實真係幫到手嘅。我早期少少咧就特登又拍咗一條片講呢一個道具點樣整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撳右上角嗰條 link 去睇翻嘅。到最後就可以講埋短線。其實短線就真係好簡單嘅，佢只不過係一個短粗身嘅直線。要做就可以好似而家影片咁樣，用黑線膠帶去定咗個位，同時間喺開始同埋結束嘅位置都上多一條膠帶。我呢度就用 0.5mm 嘅黑線刀嘅，由兩個唔同嘅方向都各自黑一次，咁出到嚟就可以有個咁樣嘅短線啦。其實就有多一個工具可以幫大家做到呢一種短線嘅，你可以用呢啲一字形嘅螺絲批，然之後將佢個頭用砂紙打磨到好尖。咁呢啲一字頭嘅螺絲批，大家可以喺雜貨鋪都好容易買得到噶啦，即係換眼鏡啊、整眼鏡嗰啲呢。用呢啲螺絲批嘅好處就係因為螺絲批本身個長度已經係定死咗，無論你黑幾多次都好呢，個長度都會統一噶啦。做法就係你首先喺件模型件上面，好似影片咁樣，用力壓咗第一條直線出嚟先，然之後再喺旁邊壓多一條平行嘅直線，跟手就可以慢慢將兩條直線中間嘅膠滑走去。做法就係咁樣嘅啫。但係我都要講聲唔好意思先，因為肥宅本身咧就唔知點解 handle 唔到呢個做法嘅。網上面好多人已經係用緊呢一個方法噶啦，亦都做得好靚，就係我自己唔知點解做唔好嘅啫。加上肥宅本身做黑線佈局就好少用到短線嘅，所以練習嘅機會都冇乜。所以大家如果對呢個做法有啲咩心得或者竅門嘅話，亦都可以調翻轉話翻俾肥宅知嘅。同大家講聲，今個禮拜日夜晚9點鐘我會開 live， 一路砌模型，一路同大家傾偈。如果有興趣又有時間嘅，咪到時上嚟吹下水咯。我會開定條 link 喺 Facebook 專頁同埋 MeWe， 咁啊希望唔好好似上次咁樣原本條 link 死咗啦。話說回來，肥宅其實都係自己一個人做呢個 channel 同埋做代工，大半年以嚟呢，每個禮拜2條片加埋做代工都真係冇乜自己時間。我部 PS4 都好耐冇掂過噶啦，咁啱難得我老虎呢個 weekday 咧有幾日年假，就所以想出去 staycation 一下，喺度就同大家請個假啦。今個禮拜得呢一條片嘅啫，同埋 live， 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吓，同埋希望大家都俾少少 feedback。呢個黑線嘅基本做法其實我都講晒噶啦。大家會唔會想我開多一集講下我自己做佈局嘅概念，或者喺邊一度可以揾到一啲比較好嘅參考資料呢？咁呢度就等大家俾翻意見我啦。最後當然亦都要聽翻客戶嘅說話。如果大家對我影片入邊用過嘅工具係有興趣嘅，可以喺我影片描述嗰度揾到網址 Dream Studio K， 喺嗰度可以買到 MacWorks 嘅工具嘅。今日嘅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有咩唔明嘅，歡迎留言，我會再詳細解答嘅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訂閱咗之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條新片出嘅時候，你哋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